請各位靜一靜，而家咧想用熱烈掌聲歡迎李師傅馬鈴sau星。李師傅冇肚腩，真係非常之。李師傅，你要唔要講兩句先至開始咧？啞鈴打太極有冇聽過？冇啊！有冇睇過？張三豐啊，左手打嘅小心嗰度。有影嘅。係啊！你有冇加埋10磅重啊？哇！犀利！阿師傅俾我睇下。俾你睇下，真係好似啊！真係㗎，唔係紙皮㗎。係啊！重啊！喂，你哋翻去練嗰陣買嗰陣時咧，要買2磅、3磅重嗰啲，唔好買呢啲咁重喎。呢啲你打唔到㗎。喂，對身體好啊，對腳好啊，對腳又好啊，對腰又好，手又好啊！今日試下，示範俾你睇下。OK，好，有請啊李師傅為我哋表演。好，拍線到啊！哇，佢好似執紙咁執嘅，執一張紙咁執嘅喎。靈感啊，李師傅。犀利。Jenny， 打緊呢起幾斤苦啊！請大家靜一靜。冇睇到咩？
佢480磅嘅。師傅你坐一坐，唞一唞嚟先。員工唔坐得，我唔坐得㗎，我哋又學到嘢啦。咁示範啞鈴健身運動，咁咧呢個運動咧可以降血壓、降膽固醇、降血淋巴系統嘅循環，改善雙腳酸軟無力、身體腳痛、腰痛、酸痛、想個年紀胃肌肉流失，一定要通過運動改善。大家買1對2個或者3個啞鈴。500磅啊，師傅！呢個節目就500磅啦。咁 OK，你唞夠未啊？出嚟剪出嚟啦！唔使唞啊！唔使唞啦，就出嚟。啞鈴運動，聽住啦嚇。各位靜靜先嚇，呢老60幾歲咧開始咧個腳係冇力，你知唔知好多人都係咪咁㗎？個腳冇力㗎，點解啊？肌肉流失咗啊，知唔知啊？流失咗就唔得㗎啦，所以我哋練，而家我呢個練身、練腰、背啊，乜嘢都係咁，知唔知啊？OK，咁我就而家示範下，你買嘅時候咧，唔好買呢啲咁重，呢啲係好鬼重喎，好鬼重㗎，知唔知啊？你買嗰啲細嗰啲2磅3磅嗰啲嚇，翻去練，阿婆記得啦嚇。OK 啦，咁嗱而家示範喎。啊！李師傅講到啱啊，肌肉好緊要啊！肌肉咧其中一個功能咧就係平衡血糖。啲糖尿病人咧通常喺大髀肌肉咧完全嗰啲咧萎縮得好快，所以肌肉保持肌肉好緊要，我都係要得閒孭下嘢先。嗱，第一個示範咧就左右扭腰、墊腳，練習手臂、背腰肌肉、腳力。手臂啊，最緊要。多數人啲手臂鬆爆爆㗎，鬆爆爆㗎，腰呢度好大嘅。OK，繼續。音樂唔該。我哋將啲拜拜用拜拜嘅先。